由數字政策辦公室舉辦，香港電台第二台全力支持。治安探訪團現在開始。Hello， 大家好，早晨。喺呢度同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仔講聲早晨先啦。我係嚟自香港電台第二台嘅節目主持，我係知識會社嘅主持阿 Lu 啊。咁啊，今日呢，我好開心啦，嚟到鳳溪創新小學呢度啦，同大家一齊參與我哋呢個資安探訪團啊！我哋亦都會有我哋今日嘅嘉賓喺度噶嘛，我哋有請到 Octopus Infotech Limited 嘅創辦人兼技術總監譚永基 Human 啦，佢都會同大家一齊分享一啲常見嘅網絡安全風險啊，同埋有效嘅預防方法啊。咁 Human 呢，同時亦都係教育局資訊科技教育策略發展督導委員會嘅委員嚟嘅。我哋依家俾好熱烈嘅掌聲，我哋有請 Human 上嚟同我哋講下啦，有請 Human。各位同學早晨，各位老師、校長早晨，阿早晨。Human， 我哋成日講數字素養啊，我哋點樣可以做一個數字素養叻嘅 smart 嘅小朋友呢？咁我哋一開始等大家了解啦，人工智能 AI 先啊。係啦，嗱，咁其實人工智能呢，就喺度扮人喎，人工啊嘛，係咪？人工兩個字就已經係講緊係人做嘅，佢加咗模擬人嘅一啲嘅程式呢，就可以做到呢啲叫人工智能嘅一樣嘢啦。例如有冇見過你爸爸媽媽呢揸住部電話，Hey Siri， 今日天氣點啊？今朝要唔要着多件衫啊？咁樣咁其實佢就已經係利用咗人工智能呢，去揾到一啲嘅資訊，透過個網絡去揾到啲資訊去做呢樣嘢啦。咁除咗咁之外呢，大家有冇用過人工智能聊天機械人呢？大家有冇聽啲開心嘅事？哦，傾啲開心嘅事。最近有乜嘢歌？最近有咩歌？哦，咁佢推薦你聽咩歌啊？孤勇者。咁其實佢點學習嘅呢？佢都係靠我哋俾佢嘅啫。冇錯啦，其實都係要靠我哋俾佢嘅啫喎。例如舉一個例子，我唔知大家同學仔有冇學過點樣去做一個你嘅面嘅辨識啊，或者物件辨識啊？有冇啲高年班嘅同學仔玩過呢樣嘢啊？就好似呢張圖咁啦，呢張圖呢，就係攞嚟去辨認究竟係一隻狗啦，定係一隻貓嘅。咁你只要準備好多嘅我哋叫數據啦。嗱，數據可以包含咩呢？圖片啦，係咪？文字啦，仲有聲音啦。跟住之後放落去呢啲程式度，就會做到一啲我哋叫預測嘅模型。咁呢啲預測嘅模型呢，做完之後呢，就會變咗呢，即係會俾個答案你啦。你俾一張新嘅相去，佢就會去睇下究竟呢張相係咪好似一隻貓或者好似一隻狗呢？就係咁啦。除咗咁之外呢，有冇聽過大數據啊？有大數據，真係好多數據啦。嗱，首先呢，大家寫嘅文字呢，例如即係寫數字嘅時候，1、0、1、2、3、4、5、6、7、8、9啊嘛，係咪啱啱？咁其實呢，原來呢，我哋要令到電腦認得你哋手寫嘅字，你知唔知要點啊？就係要俾好多你本身已經寫咗嘅字，跟住之後聚集咗呢啲相片，然之後我哋攞咗啲相片呢，就放落個模型度去訓練佢啦，學習啦，係等佢學習啦。即係其實佢都好似同學仔返學學習嘢一樣啊。冇錯啦，所以咧你見到咧，大約要認晒啲0、1、2、3、4、5、6、7、8咧，要需要6萬個我哋叫例子先至夠認到呢件事嘅喎，就係咁啦。係大數據裏邊呢，即係大家都知，要用咁多嘅例子，咁應該都準確嘅，但係其實都未必嘅喎，即係冇話100% 準確嘅喎。喺人工智能裏邊呢，佢有好處，但係其實同樣地，佢都有佢嘅風險喺度嘅。冇錯啦，大家呢有冇試過嗰個嘅聊天機械人呢？即係頭先我見到有啲同學仔都玩過聊天機械人啦，有冇試過佢答你嘅嘢係我哋叫做問非所答呢？但係如果俾不法分子 OK 攞住呢個錯誤嘅信息攞嚟
呃人啦，或者騙人啦，將一個唔啱嘅事實、不實嘅事實散播開去，咁呢啲先至係一個壞處。但係好處係點呢？好處係，哇！我哋呢咁多嘅數據，根本上好難去處理嘅喎。人工智能呢就幫到我哋好快速、好簡單地去處理咗一啲唔同嘅複雜嘅任務啦。大家都要再睇清楚，係咪真係啱晒先？之前你爸爸媽媽呢有冇試過去用人工智能改變你啲相嘅樣呢？咁其實呢，呢一個過程呢，我哋其實可能會將自己嘅相片啦，去上傳到嗰個嘅語言模型嗰度喎，甚至乎係嗰啲嘅我哋叫做生成式 AI 嘅一啲嘅模型，你個樣就會變成佢哋嘅訓練材料啦。咁呢啲啱唔啱呢？如果你未經你同意，我就將你個樣放喺任何嘅地方度，啱唔啱呢？啱唔啱啊？唔嚇？啱喎，係啦啱啲啲，係啦。係啦，都要問過你先啦，係咪？我哋要小心睇好多唔同嘅條款啦，同埋細則啦，令到我哋知道，哇！究竟你攞我塊面個樣，我嚟做咩嘅呢？係咪？第二個風險係咩呢？佢會有偏見嘅喎，佢會側埋邊，佢淨係認到我唔開心嘅嘢，但係認唔認到我開心嘅嘢啊？佢認唔到喎。咁其實因為咩原因呢？就係個數據有問題啦，所以佢會出現偏頗啦。即係可以其實俾一啲偏頗嘅數據佢，咁佢之後出嚟嘅嘢呢，就大部分都係偏頗咗一邊㗎啦。冇錯啦。所以亦都係話俾大家聽，所以都唔可以盡信。係啦，嗱，我講多一個位咯，就係頭先有位小朋友就話會同聊天機械人傾乜嘢？開心事。開心事。哇！如果個數據集就永遠係同你講完開心事之後，就會叫你買糖食啦咁樣啦，不停咁同你講買糖食啦，你開心就去買糖啦。就令你開心㗎啦。係啦，咁呢個數據集就會引導你去做買糖呢件事喎。咁我哋叫呢啲偏頗啦。好啦，所以我哋叫呢啲偏頗稱為一樣嘢嘅喎，叫做 AI 幻覺啊！一本正經胡說八道。嗱，呢個咩意思啊？咩叫胡說八道啊？即係亂咁講啦，係咪？好啦，而家嚟啦，我而家用呢個生成式機械人，而家我哋計一條數學題，1+1等於幾多？哦，好多都係2啊！大家都知係2啦，但係跟住突然間一個聊天機械人攞嘅數據，永遠都係攞咗你以前做嘅功課錯嗰個喎。所以就係1+1等於1。哦，咁樣呢一種嘅過程，我哋就叫做乜嘢啊？就係 AI 幻覺。就係 AI 幻覺啦。咁呢，點解 AI 有幻覺呢？頭先我哋都講咗啦，好多數據係錯㗎啦。我哋而家呢要上網搜尋資料啦。原來 AI 點樣做嘅呢？就係將啲字呢，唔同嘅字串連一齊。嗱，例如舉個例啦，我哋成日講我們㗎嘛，係咪？見到第一個字係我嘅時候，你嗰篇文章第一個字我嘅時候呢，佢就會覺得第二個字就會門啦，就係門字啦。咁佢就會將佢黐埋一齊喎。咁呢一個就係 AI 嗰個嘅我哋叫做俾你嗰個答案嘅方法啦。就係點呢？兩個字之間原來好多都出現過嘅喎，以前出現過嘅喎，即係1+1等於幾多？2啊嘛，係啦。咁我哋知道2嘅時候 ，AI 其實唔係計嗰條數喎 ，AI 係做咩啊 ？AI 係要將啲字喺你以前見過嘅，將佢黐埋一齊。呢一個就係AI 嘅做法啦。但係如果有一刻佢黐錯咗，因為啲數據唔乾淨，係有問題嘅時候，咁嗰個 AI 咪出現幻覺咯？呢個就係 AI 幻覺啦。咁但係遇到 AI 生成資料嘅時候呢，我哋應該點呢？因為有幻覺就自然有錯誤啊嘛。我哋點樣去知道我信任佢唔信任佢好啊？Human，其實呢，有好多網站呢係可以知道查到究竟呢件事係真定假嘅喎，同埋一啲答案嘅喎。
第一啦，就係要俾心機喺學校做咩啊？俾心機上堂啊，上堂聽老師講啦。聽老師講，學習一啲正確嘅知識喎，係咪？官方嘅機構嘅資訊咧，都係好重要嘅。係，同埋我哋平時大家可能做功課揾資料啊，都可以睇多幾個網站啦。深度偽造究竟係點啦？而家有一個技術，就係將你塊面或者你把聲換成好似你咁喎。咁呢一種技術叫咩呢？叫 deepfake， 深度偽造啦，呢個 deepfake 嘅技術啦。好啦，即係咩呢？如果我哋俾咗好多我哋嘅相片，嗰啲人工智能嘅機構啦，係咪？即係或者嗰啲模型嘅程式，佢如果扮你咯，跟住之後呢，就將佢自己塊面變成你個樣，去呃你或者去欺騙你，甚至乎做一啲唔好嘅行為喎。所以大家都要知道呢啲嘅深度技術，第一個來源係咩啊？係來自我哋有冇保護乜嘢啊？保我哋護自己嘅私隱數據。第二樣嘢係咩啊？就係我哋要辨認嗰個係咪真假咯，係咪啊？咁呢一樣嘢就係好重要啦。點辨認呢？曉文嗱，呢個所以我哋第一樣嘢就要做咩啊？睇清楚啦。睇清楚，睇下你覺得望落去清唔清楚先。好啦，第二樣就教大家啦。嗱，你記得你同學仔隔離同學仔把聲㗎啦，我都記得阿 Lu 把聲嘅，成日都聽㗎啦。咁樣我聽到究竟呢個係咪真係阿 Lu 嚟㗎？把聲有冇爭少少呢？咁樣咁呢個你又要做咩啊？聽清楚啦。好啦，除咗咁樣之外，仲要做咩啊？查一查咯喎。點樣查一查？頭先教咗大家啦，就要去揾一啲事實去證明呢件事究竟啱定唔啱啦。唔好第一下就話信咗佢咯喎，知唔知啊？好啦，仲有啊，要小心啦，就係點呢？如果有人就話：喂，你媽媽而家呢去揾你咯喎，喺邊度等啊？咁樣嗰個人係咪其實係你媽媽嚟嘅呢？未必㗎喎，你要問下你媽媽，琴晚我哋食咗咩飯啊？食咗咩餸啊？嗱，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啲小測試，做咩？睇下佢係咪媽媽咯。因為尋晚我哋真係可能食咗你最中意食嘅煎魚噶嘛，唔係蒸魚啊嘛。冇錯啦，咁所以呢啲位呢，大家都要知道我哋係點樣去辨別一個究竟呢啲深偽技術究竟係咪真係真定假攞出嚟嘅嘢？係啦，咁啊 AI 我哋頭先咧了解咗啦，即係大家點樣去知道佢嘅真偽啦？我哋要測試翻究竟佢係真定假，唔好完全盡信啦。咁另外今日我哋另一個嘅題目呢，就係釣魚攻擊喎，我哋就想揾一位同學仔上嚟同我哋玩個遊戲啊！有冇玩過勇者傳說？我係咪好多喎？你叫咩名啊？朱音語。朱音語。好，咁你依家咧將會幫我哋咧輸入一個你嘅名去打機嘅，曉文你係咪會有 login 俾佢噶？係啦，玩一個線上遊戲啊！你可唔可以輸入你嘅英文名咧？打你個名落去先。係啦，未必一定係全部嘅喎，你可以打2個字或者3個字就得噶啦。好，而家咧我哋見到一個壞人喎，係咪？有一個怪獸喺度，我哋就要贏咗佢啦。好啦，咁你試下撳呢個發射火球咯。好，扣唔扣到佢嘅能量啊？撳快啲，試下撳快啲，再撳快啲，撳。哇，都扣唔到喎，係咪啊？扣唔到喎，係咪啊？突然間做乜嘢啊？而家有個管理員出現喎，曉文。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佢寫咩啊？必限時領取一擊必殺神劍喎，攞唔攞啊？撳咗入去喎，係咪？同學仔撳咗去，我冇叫佢撳入去㗎。嗱，同學仔撳咗入去喎。好啦，係咪攞啊？而家叫你輸入密碼喎。嗱，我話俾你聽個密碼係咩？哎呀，佢輸入咗啊！跟住之後呢，佢話佢成功攞到新武器啊！哎呦，而家做乜嘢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發生咩事啊？上面出現咩字啊？裝備遺失。裝備已遺失喎，慘啦！究竟我哋係咪將個密碼泄露咗俾人呢？我哋撳入去睇下好唔好啊？撳入去。可唔可以撳個確定睇下呢？
哎唷，冇晒武器咯，你仲冇得打㗎點解嘅咯喎，？點算啊？點算啊？應該要揾家人求助啦，或者我哋叫家人去幫我哋去做乜嘢啊？去報警喎，因為俾人呃咗喎，係咪啊？就係咁啦，得唔得？好啦，唔該晒你。佢就做咗一個好好嘅示範俾我哋睇，究竟我哋平時咧打機嘅時候咧，應該要點啊？唉，見到呢啲咁樣嘅着數，我頭先講過啊，要做咩啊？小心查證喎。嗱，望下呢個位先，我哋頭先發生咩事先？嗰位同學呢，就打遊戲啦，佢打唔贏喎，係咪啊？佢打唔贏嘅時候呢，突然間有個 message 就同你講啦，哇！你不如去撳下我就會送個無敵武器俾你啦，咁樣係一個免費嘅神劍喎，咁樣跟住同學仔就做咩啊？撳咗喎，佢居然做咗一件事，嗰件事係咩啊？叫你輸入乜嘢啊？密碼喎，有冇發現你輸入咗密碼之後，可能佢就會知道你個密碼，然之後就會做咩啊？攞晒你裡面嘅可能錢啦，我聽到。可能係一啲虛擬嘅寶物啦，甚至乎你嘅個人資料喎。嗱，望喺呢個位先，見唔見到呢度有個網址㗎？呢度有個網址㗎，上面有個網址㗎。究竟呢個網址係真定假呢？我哋嚇，點解你咁快一睇就知道係假啊？記住，最緊要做咩啊？睇清楚究竟。咦？呢個網站究竟我識唔識㗎？可能唔識喎。如果唔識嘅話，你仲輸唔輸入個密碼落去啊？唔輸入啦，係啦。嗱，記住喎，小心咯喎。嗱，當頭先個同學仔輸入咗個密碼之後，結果係點啊？冇晒啲乜嘢啊？冇晒武器咯。咁可能你辛辛苦苦儲翻嚟嘅嘢，可能係金錢啦，可能係呢啲嘅虛擬嘅裝備啦，咁其實都會因為呢一個嘅釣魚嘅網站就會去呃咗你啦。甚至乎咧，而家我相信所有同學仔學校都有自己嘅網站啊，大家要喺上面做一啲網上嘅功課嘅。冇錯啦。咁其實都係要入密碼嘅喎。係我哋點樣可以認知自己唔好去錯咗一啲釣魚網站呢？係啦，第一步一定要認清個網站究竟係真定假啦。好啦，咁所以呢，其實釣魚網站呢，通常都會有幾樣嘢嘅喎，即係做一啲嘢好似你平時做開嘅、用開嘅，你一望落去呢，好似係真嘅喎，但係總有啲嘢唔會抄襲得咁足㗎嘛，係咪？係最基本，我哋話一開始梗係要睇下個網址啦，因為好多時個網址呢，可能爭少少，串錯少少呢，就令到你立眼呢，就以為係。咁呢個呢，就係我哋要隨時提高警覺嘅東西嚟嘅。冇錯，會唔會裡面有串錯字啦？係咪？裡面嗰啲嘅真係會唔會有咁我哋叫着數啦？係咪？同埋喺網絡上邊啦，成日都話俾大家聽，唔好立亂咧將自己嘅個人資料咧就話俾人聽嘅，同埋千祈唔好立亂輸入密碼嘅。而我哋平時咧其實都有一啲咧簡單嘅小貼士咧，可以俾大家去處理一下呢啲咁衰嘅網站嘅。嗱，第一個 tips 咯，有冇免費午餐嘅先？有，媽媽俾嘅。因為媽媽永遠對你最好噶嘛，係咪？屋企人對你最好噶嘛，爸爸媽媽係咪？咁免費午餐，但係出面嘅人未必一定會俾你嘅喎。咁所以你要小心幾個字眼。第一，免費嘅，係限時啊！限時嘅，你中大獎啦！嗱，呢啲字呢，記住一見到睇清楚啲先。我有冇去抽過獎呢？我冇抽過獎，點解我會中大獎嘅？千祈唔好俾呢啲吸引到，因為以上嗰3個大字呢，大家都會感覺到就哇，好開心啊，有着數啊咁樣。係啊，好啦，第二就係個網址啦。頭先我哋講啦，係咪官方嘅網站啦？好啦，如果電話嘅信息啊，有冇聽過我哋嘅 SMS， 即係短信嗰個嘅電話號碼前面會有一個乜嘢嘅符號
知唔知？為之一個真實㗎。嗰位小朋友，我見到嗰位小朋友喎。好大聲講，井號號係啱啦啦。記住個井號之後嗰啲電話號碼，其實係喺我哋嘅登記咗嘅一啲核實咗呢啲電話係一啲真實嘅人，唔係一啲去欺騙人嘅人喎。當然你要查證裡面嘅信息啊，電話號碼啱啫，佢做嘅嘢啱唔啱呢？都要小心查證嘅喎。好啦，第三，多時候網站所有嘅網站，除非你改密碼。如果唔係，都正常唔會要攞你嘅密碼去做一啲行為嘅，明唔明白啊？呢3個 tips 大家要記住咯。我哋頭先提過話啊，事實核查即係點樣呢？咁因為就係太多虛假嘅資訊啊嘛，我哋就要做呢個事實核查啦。好，就要喺唔同嘅網站來源 ，OK， 唔同嘅資料來源。去對比一下，究竟係用你嘅明辨是非嘅能力去辨別一下，究竟邊一樣嘢先係真啦，邊一樣嘢先係假喎。其實裡面可能好多文章呢係為咗賺一啲流量，我哋叫乜嘢呢？叫農場文喎，內容農場喎。農場啊嘛，成日都話係啦，引你入去嘅啫，入到去都唔係嗰啲嘢嚟嘅。可能好有趣嘅喎，係好得意嘅喎。跟住其實裡面假去賺取你點擊，然之後俾廣告費去嘅，你去撳落去。當佢撳落去之後，就話俾你睇下，你中大獎，輸入密碼。嗱，呢啲內容農場就係咁樣一個手段嚟欺騙各位小朋友或者我哋嘅用家啦，就係咁啦。咁樣就會好容易俾人呃咗啦。咁我哋點樣去了解翻呢啲呢？真假嘅資訊呢，好真㗎喎。咁全因都係我哋一開始講啦。而家啲 AI 生成太犀利啦。呢啲深偽技術呢，其實呢，即係 deepfake 啦，其實就做好多唔同嘅呢啲內容出嚟，攞咗你個樣啦，可能攞咗人哋嘅樣啦，做一啲假嘅信息出嚟，再由一個社交媒體去散播開去，跟住你覺得好得意喎，你就將呢個內容分享俾人喎。咁大家要睇清楚，究竟係真定假，先至好分享俾人喎。如果唔係呢，你就會變成一個乜嘢啊？幫兇啦！我哋頭先其實都教過好多個方式嘅喎，亦都提過嘅喎。即係除咗我哋頭先講話，有啲我哋要再翻揾多幾個網站啦。咁我哋依家又有一啲信息俾大家，一陣間係會問大家㗎。所以大家記住咯，第一，我哋要留意下嗰啲日期啦，係咪？嗰啲日期可能同事實發生嘅時間時序唔一樣喎，咁就會出現問題啦。所以大家要小心睇啦。第二，要注意嗰個資訊嘅來源，究竟係嗰個，例如舉個例啊，嗱，聽日放假咁樣，咁梗係要睇翻學校嘅官方網站啦。冇錯啦，所以一定要注意嗰個來源咯。第三，唔好淨係睇標題，例如我又講頭先嗰句啦。聽日放假，原來裡面嗰個嘅內容呢，就寫得1年級放假嘅啫。係，原來唔關你事嘅，係啦，淨係得前邊嘅1年級放。係啦，咁你唔睇內容呢，又會有一個危險喎，係咪？除咗咁樣之外呢，就係有啲文章，因為頭先我哋話有偏頗啦，小心去講嗰少少嘢嗰啲，其實都唔係真嘅，佢哋叫斷章取義啦，係咪？係，當中有機會歪曲咗事實啦嘅真相係點樣啦，所以呢啲大家真係要細心睇晒先。冇錯啦，所以你要用多角度、多源頭去查核呢啲事實究竟真定假啦。嗱，頭先我講過啦，我哋就會問大家問題嘅，亦都會送禮物俾大家嘅。咁依家呢，我哋就開始問問題啦。我哋先問問第一題先啦。講兩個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最常見到嘅人工智能嘅例子啊。聊天機械人。聊天機械人啱啦，係啦，啱啦，係啦，我哋會常見到呢啲嘅聊天機械人，呢啲生成工具啦，係啦，就係咁啦。1、2、3。DeepSeek。佢會用到 DeepSeek。DeepSeek啱啦，都啱啦，呢啲都係常見嘅工具嚟嘅噃，係啦。嗱，跟住第二題啦。咁我哋咧要講下咧
人工智能啊，可能會帶嚟俾我哋嘅一啲壞處喎。壞處有啲乜嘢呢？答錯答案答錯答案，嗰啲叫乜嘢啊？ ，AI 幻覺。啱喎，係啦係啦，有個壞處啊。嗱，當我哋遇到人工智能生成資料嘅時候，我哋覺得唔係咁應該盲目信任佢喎。咁我要進行呢個查證啦，我哋可以透過咧好多種唔同嘅可靠嘅來源咧去核實翻資訊嘅。咁啊，不如講嚟聽下啦，唔使講兩個，講一個得。我哋有兩個同學答呢個問題。親眼去看，可以去一啲官方嘅網站同埋揾人證實。最後一條問題好，最後啦一。條啦。為咗提升點擊率咧，同賺取一啲廣告費咧，抄襲咗有啲嘅新聞抄襲咗其他嘅新聞啦，同埋改咗一啲嘅真實內容喎，或者加大咗一啲失實嘅報導。咁呢啲我哋嘅依個嘅叫做虛假資訊啊、失實標題，通常依啲嘅地方出處啊，依啲叫做乜嘢呢 ？A 嗱，即係我俾4個答案大家揀啦，3個答案。A 內容市場 ，B 內容操場 ，C 內容農場。嗱，好啦，數3聲，1、2、3。後邊叫內容場。冇錯啦，內容農場。嗱，咁啊同學仔都好乖啊，個個今日咧都非常之專心地聽書啊，個個都答得好好啊。咁啊經過咗咧，Hillman今日同我哋講過咁多嘅內容咧，我相信大家咧都了解好多網絡嘅風險啦。我哋要點樣提防呢啲嘅陷阱啦？我哋喺呢個時候俾多啲掌聲 Hillman 先，多謝 Hillman 哥哥先。